係新加坡嘅香港人。如果你係第一次嚟我嘅 channel 嘅話咧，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咁我搬咗嚟咧就係大約年幾嘅時間，係同先生一齊過嚟嘅，有一個3歲嘅女。先生咧就係有一個工作機會啦，咁我自己咧就有個 online business 嘅，亦都喺空閒嘅時間咧就拍一啲 video，用影像去記錄我喺新加坡嘅生活點滴嘅。好開心，我就終於咧到咗1萬訂閱啦！呢個係一個嘅 milestone。其實喺1萬訂閱之前，我相信好多嘅人都有機會係容易放棄嘅，因為始終要製作一條影片啦，我係由零嘅認識去到真係自己去拍片啊，去剪片啊，係一個唔容易嘅 learning curve， 咁就自己係慢慢咁樣學翻嚟啦。咁所以真係 thank you 晒大家嘅支持啦！你哋每一個嘅留言啦，我都會盡量去睇啦，盡量去覆嘅。之前我就喺 social media 上面咧就問大家有啲咩問題咧，係趁呢個機會咧係可以問一問我嘅。我就嘗試 consolidate 咗一啲嘅問題啦，亦都係揀咗一啲咧係可能大家都會有興趣知道嘅。最主要就係分2個部分嘅，一個就係 about living in Singapore， 一個就係 about Carmen。嚟緊有啲嘅回應咧，就係我喺之前影片咧有啲我係完全冇 share 過嘅，所以有興趣嘅話咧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如果大家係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話咧，就記住撳 subscribe 個掣啦，跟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到時我有新嘅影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過。我爭1萬訂閱咧就到2萬㗎啦。好，唔講咁多，即刻開始答問題。第一個部分就係關於喺新加坡度居住嘅。就係問咧，如果唔係揀新加坡，我會唔會搬去其他地方呢？同埋就係如果唔係先生工作嘅關係，我究竟會唔會揀嚟新加坡呢？好，咁呢題都簡單嘅。如果我係想去第二度體驗生活咧，其實我就係會揀一個同香港好唔似嘅地方。所以咧，如果俾我揀嘅話咧，我就一開始坦白講，我就真係唔會諗去新加坡，因為新加坡同香港兩個地方咧實在太相似啦。咁我會諗嘅就可能係英國啊、加拿大或者係澳洲，咁啱呢啲地方咧都有我哋一啲嘅朋友啦，同埋親戚喺嗰度居住嘅，咁就有個照應會容易啲啦。調翻轉，如果你話亞洲地方要我揀一個嘅地點嚟到去住嘅話咧，咁我諗我又會揀新加坡喎，因為首先嗱，我又唔識日文，我又唔識韓文啦，我就唔會去呢2個嘅地方啦。咁如果係另外東南亞嘅地方咧，如果我哋都係想喺事業上面去繼續發展嘅話咧，始終新加坡嗰個嘅發展係同我哋本身嗰個嘅 background 啊係比較 match 一啲嘅，所以如果係亞洲，我哋就會揀新加坡咯。第2條啦。嚟到之後咧，有啲咩嘅 culture shock？ 我諗嚟到新加坡就我諗嗰個嘅文化衝擊已經係冇咁多，但係如果要我諗翻起咧，我覺得 chop table 係一個幾特別嘅文化。我冇諗到原來攞位係可以去到一個咁樣嘅境界，即係你放低紙巾，你放低把遮都算啦，甚至乎我見過有啲人就會放低自己工作證啦、電話啦。雖然新加坡係一個好安全嘅地方，始終你要保管好自己嘅財物先至係最重要咯。我都諗唔到有第二啲嘅地方會可以咁樣做，就算係香港，要個人坐喺度先得，放低個人物品都少啲咯，真係。另外就係我唔知呢個算唔算一個 cultural shock 啦。原來嚟到呢度咧，去啲餐廳啊或者 hawker centre 咧，即係飲水都係要俾錢嘅，因為喺香港咧。你去茶餐廳啦，去一啲嘅餐廳啦，都係入到去咧，自然就會係有啲水俾你斟啊，或者係有啲茶俾你飲嘅。我以為即係水都唔係啲好貴嘅嘢啦，咁我就冇諗過原來喺新加坡好多呢啲嘅嘢都係要收費，同埋嗰張濕紙巾又係要收費。local 嘅朋友教我就係原來你冇用到嘅話咧，最尾就俾翻佢，咁我就要扣翻可能幾毫子啦咁樣。咁我就冇諗過原來呢啲嘢都係要收錢嘅，因為呢啲喺香港就係唔同啦。但係後尾聽翻就知道，譬如新加坡嘅水咧係如果第二啲地方度買翻嚟嘅，所以就要控制個成本。咁大家有啲咩諗法，又可以喺下面留言交流下。跟住下一個啦，最中意嘅新加坡景點、食物同埋政策，呢個又可以拍一條片嚟到去講咯。Anyway， 咁我簡單地去答下啦。我諗最 signature 就係 Marina Bay 啦，跟住嗰度又有魚尾獅啦，係好靚嘅，同埋嗰個嘅空間感，你係完全可以好似好 relax 咁樣去慢慢行下、坐下、踩下單車啊、散下步啊。夜晚可以睇下啲 light show 啊咁樣，咁我覺得係幾正嘅。咁另外就係 Gardens by the Bay 啦，日頭又有日頭嗰個嘅景緻，夜晚嗰個嘅燈飾咧又好靚喎。真係我都醒唔起有啲乜嘢國家都有一個咁大規模嘅植物公園，係真係大人細路都啱嘅。
譬如講個區嚟講咧，其實我係幾中意 Joo-Chiat 呢一個地方嘅，喺新加坡嘅東面啦，一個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好文青區嘅地方，有好多好靚嘅 cafe 啦，有好多色彩繽紛嘅 shop house 係保育得好好嘅，可以認識下良野文化嗰啲咁樣。其實呢個係我喺香港裡面係接觸唔到嘅。跟住食物。食物好多喎，我想講咧，我中意食嗰啲嘢咧，全部都係呢度啲好 local 或者都係幾經典嘅食物啦。即係譬如我中意食辣沙啦、肉骨茶，跟住 Cayenne Toast， 而家可以開始點嗰個嘅半熟蛋啦。之前咧呢個 culture shock 嚟嘅 culture shock， 之後我就覺得哇唔係嘛，好似未熟嘅結塔塔嘅一撇嘅嘢要點落去咁樣，但而家就已經 OK 啦，即係開始識得欣賞啦。咁同埋仲有雞飯啦，中意食榴蓮啦，同埋良野菜啦，一啲新嘅嘢啦，我係幾中意去試嘅喎。但係當然啦，我都會掛住香港嘅茶餐廳嘅嘢食啊，一啲中式嘅嘢食啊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政策啦。第一定係佢嘅房屋政策。HDB 我覺得係一個好偉大嘅發明嚟嘅。但係我就未享用到啦。新加坡嘅人咧好幸福啦，用一個非常之 affordable 嘅價錢就可以買到自己居住嘅地方。雖然係有99年呢個嘅限制啦，因為喺香港咧就真係買樓咧其實係好多後生嘅，甚至乎係出咗嚟做嘢一段時間嘅人一個嘅終生嘅目標或者係理想嚟嘅。但係呢一度就好似係一個嘅必需品，或者係一個一定係好容易就達到一個嘅 milestone 嘅嘢咯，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咯。同埋就係呢度嘅市區規劃咯，即係一嚟就係佢樓與樓中間嗰個嘅密度真係低啦，佢係比我想象中咧係通風嘅。同埋啲街咧真係好多綠色植物，個感覺係令到我可以放鬆一啲啦，跟住又令到成個環境望落去冇咁石屎森林咁嘅感覺啦。呢個真係好難得喎，即係喺一個發展得咁快嘅一個嘅地方裡面。仲有我覺得呢度嘅舊建築嘅保育咧係做得幾好嘅，譬如真係見到一啲大大小小嘅 shop house 係真係裝修好晒啊，講好晒話係已經納入咗佢哋一啲規管嘅範圍裡面，你係唔可以亂咁整爛啊，唔可以係拆咗佢啊。咁其實喺現代城市一個嘅發展裏面咧，其實呢樣嘢係好緊要。呢一樣嘢唔應該淨係活喺我哋嘅回憶裏面咯，應該都要 keep 住一啲實實在在嘅建築物，係俾我哋嘅下一代啊都係可以認識到嘅咯。仲有最後一樣咧，我就覺得係佢呢一度嘅 preschool 嘅 system 啦，因為我相信佢都係鼓勵生育啦，所以佢就設立咗呢一個嘅系統，係特別起多一啲嘅學前教育嘅中心，就係俾啲 working parents 咧方便佢哋做嘢啦。咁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偉大嘅發明。香港就冇咁多呢啲嘅中心，同埋通常所謂嘅幼兒園咧就淨係返半晝嘅啫，所以就通常係要有工人姐姐啦，或者係4大長老去幫手嚟到去湊啦。所以對於外國人嚟到呢一度，我就覺得個 preschool 嘅 system 係令到好多嘅父母都省卻咗好多煩惱咯。喺新加坡度居住究竟有啲乜嘢嘅 concern 或者即係有啲擔心嘅嘢咧？我覺得係有幾樣嘅。首先咧就係喺呢一度嗰個生活指數真係越嚟越高，即係唔係講笑。呢度嘅租樓啦、買樓啦，個價錢真係飆升得好快。所以如果真係即將搬嚟嘅 newcomers 啦，真係要留意翻本身有冇啲 housing allowance 啊，或者係喺你哋嗰個即係成個 financial planning 上面要諗得再詳細啲啦。同埋喺度買嘢食嘢都係唔平啦，又有 GST 啦，嚟緊下年就會由7% 就變咗8% 啦。新加坡應該係全世界數一數二最貴嘅生活嘅地方。第二樣我就覺得係申請 PR 即係 permanent resident 嗰個嘅過程啦，我覺得都係一個嘅擔心。咁一嚟咧就係呢一度佢係唔似香港咁樣啦，香港咧就係你眯埋眼你住7年咧就自動係可以成為永久居民㗎啦。咁但係呢一度咧其實佢真係有一籃子嘅因素啦。當你遞完咗個申請之後咧，咁你又唔知道要幾耐先至會批啦，因為呢樣嘢係影響到小朋友嘅升學啦，譬如國際啊定係本地學校啊。如果係想置業嘅話，咁你foreigner 同埋你 PR 嘅身份俾嗰個嘅 tax 咧係爭好遠嘅，係啦，就係30% versus 5%。雖然都明白就係政府都係為咗保障翻即係當地嘅居民生活嘅權益啊，或者係啲福利啊咁樣啦。仲有第三樣，可能細細個啦就睇咗《小孩不笨》呢一出戲啦。咁我有少少一個黑板印象咧，就係喺新加坡嘅讀書壓力咧都唔細嘅，可能比起香港係輕鬆一啲啦。
好多嘅家長就話會讀一啲 enrichment class 啊，細細個又要補習啊，跟住讀書嘅時候就會分精英班啊，定係普通班啊，咁所以我都會有擔心嘅。咁當然我都有聽過一啲嘅講法咧，就係話呢度嘅學校，我唔記得咗係小學定係中學，佢哋咧就係 from time to time 個校長咧就會 rotate 嘅，咁變相就係可以令到學校一般嚟講咧嗰個嘅水平咧都係可以係平均一啲啦，就唔會話太過參差嘅。咁所以有啲本地嘅朋友講咧，就係就算你讀 neighbour school 咧都唔差嘅，係啦，都 OK 嘅。有陣時睇新聞咧就會見到有啲小朋友係因為學業嘅壓力啊，跟住就會去自殺喎。作為一個外國人嘅身份喺呢度咧，其實我就唔太清楚裡面嘅來來去脈究竟係點。咁所以如果有本地嘅家長咧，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即係 share 下你哋嘅睇法，或者我咪過分擔心咧，即係可以安撫下我，知道下個實情究竟係點樣。以上呢啲就係我暫時諗到嘅一啲嘅 concern 嚟嘅。跟住啦。有冇後悔嚟咗新加坡？我呢個觀眾好好喎，仲話因為驚咧新加坡咧係唔夠 video content 咧俾我啦，即係可能 as 個 YouTuber 去講啦咁樣。咁我就完全冇後悔咯，因為嚟到呢度係有啲驚喜嘅。當然每一個地方一定係有好，一定係有唔好噶啦，即係唔會有一個完美嘅地方嘅。咁嚟到呢度我就係用一個積極樂觀嘅心態啦，因為始終自己同老公係揀咗呢個地方嘅時候，咁咪就係發覺呢個地方係值得欣賞之處咯。同埋特別係喺 Covid 嘅呢段時間搬過嚟咧，我自己覺得係幾安心嘅個感覺，因為呢一度嘅防疫政策啦，每一步一個階段，其實我哋係點樣live with Covid， 而且佢比我想象中咧係冇咁細嘅，個空間係大一啲嘅。同埋講起拍片咧，即係始終我都仲算係初嚟報道啦，好多嘢對於我嚟講咧都仲係好新鮮嘅，反而成個過程咧係令到我有反思，我就諗究竟我有幾了解香港咧？我喺香港可能嗰陣時我仲未開始拍片啦，我都冇咁有心機嚟到去研究唔同嘅地方啊，或者係個嘢食啊、個歷史啊。咁如果我有機會翻香港探親嘅時候咧，我就一定會去揾翻呢一啲好有歷史價值嘅嘢，我就係想再了解多啲，再用 video 嚟到去記錄低，係啦，俾小 K 啊，或者係俾新加坡嘅朋友去知道香港係一個點樣嘅地方咯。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我仲有好多 video 嘅 ideas 咧係想 share 嘅。跟住第二 part 就係關於我嘅。咁第一個，哇呢個講起嚟好似有少少尷尬喎。咁有啲人就問我，即係譬如拍片嘅時候有冇用 filter 啊，或者即係點樣生完 BB 之後都可以 keep 住自己嘅樣啊，即係點樣可以保養自己啊咁樣啦。我就冇特別用啲 filter 咧嚟到去修飾個樣嘅，即係雖然我都好想我部相機係有呢個嘅功能啦，咁但係我係有調一啲嘅光暗啦，即係佢嘅啲 exposure 啊，或者個 saturation 究竟係點啊，一啲嘅色調啦，係啦，咁所以可能呢一樣嘢都有影響到成個畫面嗰個嘅畫質究竟係點咯。咁至於你話保養咧，我自己就冇做 facial 嘅，都係靠自己日常裡面喺屋企裡面去做一啲嘅護理啦。我可以介紹幾款咧係家用嘅美容儀，我係平時有用開嘅。第一款就係呢個 LumiSpa 洗面機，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護膚好勤力嘅人啦，所以我揀嘅一啲嘅產品咧，一定要係快靚正，用最少嘅時間咧，就係達到最大嘅效果。咁呢個洗面機有咩特別咧？嗱，其實咧內圈同外圈一個相反方向咁樣去轉動啦。佢咧就係短短2分鐘啦，就係可以一次過深層清潔我哋啲毛孔啦，可以落埋妝啦，跟住咧就係可以幫我哋皮膚咧做埋運動嘅，即係佢震咁樣，咁咧就令到我哋皮膚嗰個膠原蛋白咧都係可以被刺激啦，可以增生嘅，所以就係洗完面之後咧，你都會發覺塊面咧好似係更加飽滿、更加有彈性嘅，即係最主要就係啲嘢咧係一物二用咯。下一個咧就我又用開一個嘅 SPA 機，就算係屋企有幾細都好咧，你一部機已經可以有晒4個功能咯。佢呢個咧就係配合一啲嘅精華嚟到用啦，咁就好似幫你皮膚咧做 facial 咁樣嘅，係清潔完啦，跟住咧就係再注入一啲嘅精華啦，同埋咧佢呢個咧係最犀利就係咧可以 V 面嘅，即係平時我哋做完之後咧，其實你 feel 到塊面咧係收緊咗，係即刻做一次就見效咯。另外第二個咧就係去紋嘅，係啦，可以去頸紋啦、眼紋啦、額頭紋啦、虎紋啊等等。第三個咧就係呢個嘅波浪頭啦，就係令到我哋可以通淋巴啦、纖體啦、收緊翻身體各個部分嘅，譬如係巴巴肉啊、pat pat 啊、腰啊、肚腩啊、大腿、小腿等等咧，都係可以用佢嘅。咁另外最後一個啦，一把梳咁樣嘅。呢個就係做健髮啦，可以強韌翻我哋啲髮絲啦，同埋就令到頭皮係更加健康嘅。你今日用咗 SPA 機未啊？快啲分享你嘅心得啦！
另外最後一個咧，我係每日有用嘅咧，就係呢個叫做 Boost 嘅機。咁呢個咧係之前 Sammy 咧都有 share 過嘅，好簡單，就係2分鐘咧。就係令到我哋膚質會提升嘅，將一啲嘅精華咧就導入我哋嘅皮膚啦，係令我哋皮膚咧好水潤啦、飽滿啦，令到我哋嘅膚色係均勻翻咧，更加白淨嘅。呢啲嘅美容儀咧，咁其實就係嚟自 Nu Skin 呢間嘅美國公司嘅。佢已經係連續4年咧係全球 No.1 嘅呢個品牌嚟㗎啦，咁所以咧你就如果有興趣嘅話啦，你係可以 PM 我啦，睇下有冇啲最新嘅優惠嘅。如果你唔係太 sure 乜嘢嘢係啱你嘅話咧，唔緊要，咁有一條 link 咧就係可以 assess 下你自己皮膚，咁到時咧就係可以喺上面咧自己去揀產品啦。係男女都啱用咯。喂，如果男士再 keep 一 keep 咧，又係不得了啊！真係。呢就係我平時護理皮膚一啲嘅 tips 啊。我就唔係淨係代理產品啦。咁有興趣同我合作呢個 business 嘅話咧，歡迎係可以喺 Facebook 或者係 IG DM 我嘅。下一條啦，就係問究竟我諗住喺新加坡度係暫時咁樣居住啊，定係諗住喺度定居嘅？咁而家我哋一家啦就申請緊 PR， 就等緊結果嘅。我覺得呢笪地方都係幾適合小朋友啦，同埋一家人咁樣去生活嘅。咁所以我都諗住喺度咧會係居住一段時間㗎啦。我就冇打算諗住幾時會離開新加坡嘅。即係如果我申請 PR 或者甚至乎 Citizen 係順利嘅話，咁我就有更加大嘅理由係可以留喺呢度啦。下一題咧就係問我之前係從事乜嘢工作，同埋我之前咧係有講過我係有去印度交流過啦。咁就問我有冇啲得意嘅經歷啊咁樣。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其實我就係從事一間網上生活媒體一個嘅 online advertising 嘅工作啦，都係一個幾得意嘅工作啦，就可以俾我涉及到唔同範疇嘅人啦，咁嚟到去傾一啲唔同嘅合作嘅。咁講翻我喺印度一啲得意嘅經歷咧，就係我喺印度咧都唔係好耐，大約係3個星期度啦。咁就係 Year 1嘅時候，我記得嗰陣時咧知道係要打針去啦，同埋咧我係帶咗幾支，我諗係1-2 lit 嘅食水去嘅，因為當初就係驚自己有機會會水土不服啦，又唔係好清楚笪地方嘅衞生情況啦。我嗰陣時去嘅地方咧就叫做 Hyderabad， 其實係印度一個南邊一個嘅城市嚟嘅。其中一樣嘢幾得意嘅咧，就係記得食嘢嘅時候咧，佢哋就係有咖喱啊，同埋有飯咁樣啦。咁嗰個嘅印度朋友咧，佢就係教我點樣用隻手咧，單手可以整到一個飯嘅一粒嘅波啦，再用隻手指公咧一踢就可以踢入自己個口裏邊。我覺得好得意啦，因為佢見到我用刀叉食咧，佢就覺得好匪夷所思，咁所以佢就好堅持咧，一定要教我呢個正宗用手嚟到去食飯嘅一樣嘢。跟住仲有其他，不過費事條片太長，有機會我再 share。好啦，最後一題啦，想知道咧就係我放棄咗原本嘅工作嚟到去移民，當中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嘅咧？同埋而家有冇掛住職業女性時候嘅自己？哇！呢題問題好 deep 啊！好，我答咗第一 part 先。當然我都係好中意自己一份工啦，但係我又冇話好唔捨得咯，因為可能當初就係我有自己一個嘅 side business， 咁跟住亦都好順理成章就係帶到嚟新加坡，係啦，咁我就係同 Nu Skin 去合作啦，真係 anytime anywhere 其實都係可以去運作到嘅一樣嘢嚟嘅，同埋我亦都係同時間誤打誤撞地去發掘到原來自己係可以拍下片啊 share 啲片咧，原來係有人睇嘅。其實而家嘅 schedule 都好充實咯，即係每一日小 K 有翻佢 full day 一個嘅 day care 啦，咁我自己就係有一啲唔同嘅嘢都喺度做緊，所以我覺得自己好似一個 mompreneur 咁樣，即係我一個 part time 嘅媽咪啦，一個 part time 嘅 YouTuber 啦，一個有自己 online business 嘅人啦，只不過好似係一個 slash 咁樣，我又冇特別話好掛住當初嗰個職業女性嘅自己，因為我覺得而家自己都仲係繼續係職業女性啦，而家好似係多咗一種好似企業家嘅創業精神咁樣，因為好多嘢都係自己去掌控啊，自己去 plan 啊，自己係去執行嘅。反而有個幾得意嘅諗法咧，就係我係幾想體驗下究竟喺新加坡度做嘢係點嘅咧？新加坡人嗰個嘅工作環境又係點嘅咧？個壓力大唔大嘅咧？忙唔忙嘅咧？如果大家都想分享下你哋自己做嘢一啲得意嘅嘢咧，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我真係好想知道。另外都有好多其他問題咧，就係問我關於譬如租屋啊、買樓一啲嘅 tips 啊、俾稅啊、或者係供 CPF 等等嘅 details 嘅嘢。咁我呢啲咧，我就會喺稍後即係有機會可以拍片咧，可以再詳細咁樣去講解一下啦。好啦，今日嘅1萬訂閱嘅 Q&A 咧就到呢度啦。如果我真係答唔到呢個問題，你又好想我答嘅話咧，可以喺下面留言再話多次俾我聽，我可能會真係會漏咗嘅，咁我就即刻答翻大家。記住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俾個 like 我啦，同埋 subscribe 埋 channel， 開埋通知掣，真係一個都不能少。係啦，咁啊記住 follow 埋我 IG 啦、Facebook 啦，到時有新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過。下條片再見啦，拜拜。